今撮ってんの？撮ってるよ。香港の皆さんとハイ。どうでしょう？ここ。ああ、いいね。おしゃれなところ。大家有冇睇 Facebook 睇過呢度咧？今次嘅實地帶咗大家嚟啦，快啲過嚟啦！熱哥，頭先出面落雨啊，望望鏡頭先。行啦。哦，唔好意思啊。嚇死啊！真係，又嚟啦！哇！現場真係咁正，好好玩嘅。簡単語だよ。バッチリ香港っぽいね。昔の。好正啊！呢度進入不可。午餐肉湯粉，你想食咩啊？あ、ここだね。行きましょう。さっきのとことな。でもここはまだ別。すごい。睇路啊！いいよ。お、なんてここで終わった？原來呢度咧係得個少少嘅咋。今日帶咗兩個朋友嚟啊！左邊呢位髮型師嚟嘅，右邊呢位咧係同我一樣做化妝嘅。兩個都係我以前嘅同學仔嚟㗎。あ、上にあるらしい。なんかあるんだ。一齊上去啦！なんかいいね。啊，其實呢度係機鋪嚟㗎，睇下先。哎呀！いらっしゃい。あ、これボクシー。いらっしゃい。前ね。いらっしゃいってなんて言うの？歡迎光臨。隻燒雞好似幾好味喎。除咗大家咧平時喺 Facebook 度見到嗰度之外咧，個男廁都係咁樣㗎，好誇張啊，好堅啊呢度。平時係咪好少入嚟男廁咧？咦，個廁格入邊係點嘅咧？哇！個廁格入邊冇牆咁污糟，但係咧居然咧個廁所咁乾淨，一啲都唔襯咯。不過俾個污糟人出嚟，你都唔想屙啦，係咪？雖然夾雪糕就唔係啲咩新嘢，不過夾軟雪糕你又試過未呢？絕對冇出蠱惑，之前都係100yen夾咗第一個，今次已經係第二個100yen夾第二個啦。
可想而知，我嘅學生時代係交咗幾多學費呢？下低有張貼紙嘅，搣咗下低張貼紙佢。係啦，擺落去。咁你咧，阿 Sir 先，你揀咗呢個先，揀呢個。你想要雪糕杯定？哎呀，撳 start，咁佢個軟雪糕就會出嚟㗎啦。個 B 果然係個 B， 真係整得靚啲喎。個雪糕好靚嘅，比我頭先嗰個。你食唔食得唱 K 添喎？100英唱一隻歌仔真係幾抵玩喎！拎嚿燈。哦。面白い。有埋咪玩㗎！今日咧同史葛嚟咗 Bills 度食嘢啊 ，say hi 喂！喂 hi！呢間澳洲餐廳咧，據說香港係冇嘅，咁所以咧今日特登帶咗我嚟食啊，史葛。但好多香港人都已經嚟過㗎啦，都讚呢間餐廳非常之好食。佢哋嘅名物有炒蛋啦，非常之軟滑，已經俾我哋 KO 咗啦。但係香港嗰隻澳牛炒蛋嚟嘅，佢哋比較原汁原味，蛋味濃。香港嗰啲可能係雞湯味好濃。簡直名物啊！呢個呢個咧。呢個炸雞咧係好好食㗎喎，咁我哋試下啦。Highly recommend。史葛真係一睇有隻食家啦。咁瘦，咁瘦嘅食家。呢個第二個名物就係呢個 pancake， 非常之軟滑嘅 pancake， 唔係實的我哋喺麥當勞食嗰啲熱香餅，佢哋係好似梳芙梨咁樣。開餐啊，有呢個薯餅啦，幾十yen咋，腐皮壽司。同埋吞拿魚壽司，而家咧期間係定即係嗰啲時間 time sale 咧，就會係臨收工嗰陣時，而家半價嘅，所以呢兩盒加埋咧都係309 yen啫，即係20蚊雞，抵到爛啦！咁然之後仲有呢一個又減20 yen 喎，飯團仔，呢一個又減20 yen 喎，本身100 yen 啫嘛，兩樣都係再減20 yen，真係抵到爛啊！本身食一個神級蛋包飯。就係呢條巷仔啦，自己認路啦嚇。23 Cafe 就喺呢度啦。Lunch menu drink 自己即係有埋嘢飲啦，13 yen OK 喎。呢個就係神級蛋包飯啦，超滑啊個蛋！淋得好交關㗎，正啊！其實今日個 plan 咧就唔係嚟唱 K 嘅，只不過咧覺得咧飲杯咖啡都400 yen 啦。唱 K 嘅話咧，7點半前呢啲時間咧，咁就汽水啦，可以喺出面飲針啦，慢慢坐喺度吹下水啦。咁個價錢咧半個鐘只係125 yen 一人啫，個半鐘只需要係375 yen， 係超抵嘅。雪糕都係290 yen 咋，超抵超大杯喎！呢個有 French toast 啦，有雪糕糖漿，好似好正，我就將佢秒殺啦上嚟。係。雖然走音，但係真係好高音，佢仲要啱啱瞓醒喎。